縫人字交叉，穿過咗交叉，嗰邊交叉，兩邊咁樣得唔得？縫到尾收針，收咗針之後，你條線一定要攝翻落去中間，因為如果唔係你會揞住人哋個腳踭，係嘛？咁樣咯，當你縫好晒之後就咁樣，縫好咗之後穿埋條鞋帶咁就得㗎啦，係咪好快咧？係咯，真係好快，縫嗰時就唔快。嗱，呢一個。嗱，如果呢一個係裝飾嘅，咁你見到咧，我呢度係冇嘢嘅。但係如果你見到你啲大鞋咧，中間咧就有兩條咁嘅線嘅。咁呢個係俾你攝個鞋帶入去嘅，等佢唔會攝嚟攝去嘅。總之，如果個小朋友真係會行嘅咧，你一定要戒呢樣嘢先。如果你話純粹裝飾就可以唔使戒，得唔得？好。有冇問題？嗱，呢個要揾翻條線，你就揾翻個中間位啦。揾翻個中間位。然後呢度距離1cm。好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啦嘛。咁冇問題，咁啊做起㗎啦喎呢隻鞋。咁我哋就黐呢個咧，真係開心啦！嗱，要黐咗呢塊先，呢一個就係裁咗呢一塊出嚟啦，即係呢一塊啦。咁當你裁咗出嚟之後咧，又係咁樣，呢度一定要磨花佢，跟住就搽一隻叫做黃膠立時得啦，最簡單立時得。搽咗之後兩邊都搽，搽咗之後等佢乾咗，再搽多一陣。乾晒之後，一定要乾晒之後先至再搽多一陣薄薄地，兩邊都係，然後又等佢乾。你摸上去唔黏手，一定要唔黏手，然後攞個風筒微微吹一吹佢，要熱風，吹翻溶少少，然後將佢黐實佢。即係兩手咁就唔甩㗎啦，唔甩嘅。當你黐實咗落去之後咧，你要俾壓力佢，你攞個錘仔揼佢，係咪啊？咁佢就會黐得好實㗎啦。嗱，你唔好諗住我哋平時黐嘢8成光，兩塊拍埋一齊，唔夠貼㗎。當你一行嗰陣時咧，嗱，因為如果你要黐呢個咧，你中間呢度咧一定要縫一塊比較挺身少少嘅嘢，硬少少嘅嘢。點解？因為當你一行嗰時咧，你咁樣叫咧，呢個鞋底冇嘢承托，就好容易甩嘅。咁所以如果當你要黐呢個咧，呢邊我就會俾一塊薄薄地嘅樹膏縫入邊，即係呢一陣喺入邊縫咗先。即係加咗一塊落。係縫咗入邊呢浸，然後先至磨花去黐呢個。咁你就一啲問題都冇。如果你唔做呢一浸咧，你點實嘅膠咧，行下都會甩㗎。你淨係睇自己隻鞋就知啦。你中間一定有一塊 fibre 喺度嘅，因為嗰個係幫你頂住佢，唔會俾我一行嗰時就抽起咗呢一浸嘅，得唔得？咁黐呢塊就係可以落地行㗎啦。我可以一定落地行啦，山膠嚟㗎嘛呢塊。呢塊呢個叫神土山膠。黐嗰塊樹膠就喺裡面啊，黐呢度定係出樹面膏喺入邊嘅啫。喺入邊？OK。呢度黐咁驚唔驚佢滲水咧？如果有窿，點會滲水啊？即係如果落雨行。落雨行點會滲水？呢個已經遮實佢啦。當你縫嗰陣時，我係拉3mm邊線啊嘛。當你縫嗰陣時，呢件嘢係冇拉3mm邊線，佢同出邊嘅一樣大啊嘛。佢係蓋咗你啲窿嘅。原則上，如果你入得水嘅咧，你一定黐唔貼㗎啦。一定一路行一路甩㗎啦，已經個底，冇可能嘅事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黐咗先至。黐咗先呢度兩行窿係咩？因為你對接縫啊嘛，你對接縫你而家兩行窿啦。如果唔係，點解會有兩行窿咧？包住個邊啊嘛，得唔得？
嗱，如果你真係行落地嘅，你一定要縫一塊硬身少少嘅嘢俾佢，因為我哋會用一隻叫做中底咯，所以你見到嗰個有一個叫中敷咯，一定要做嗰一個動作。如果唔係，你一行咧，你咁樣一行咧，佢就會叫嗰個㗎，得唔得？裡面個薯糕皮大概幾厚啊？咪先？幾厚？你用1.2咯，1.2咯，即係唔可以咧太厚㗎。其實基礎上你有皮肉咪用皮肉咯，用皮肉都得。咁如果你想真係嗱，因為咁細個小朋友佢太快大嘅隻腳，我哋唔會用一啲真係好靚嘅物料去做呢一陣嘢咯。因為如果唔係，我哋會用一隻應該係1mm 厚左右嘅小佢腍腍地嘅。骨折唔會有雜嘅，即係類似我哋嘅 fibre， 但係佢 fibre 我哋一折起咪有雜嘅，佢唔會有雜嘅。咁我哋會用一啲嗰啲真係專係做鞋喺中間嘅芯材喺度咯，得唔得？因為呢個都係 B 鞋咁，所以我哋可以唔使用。但係如果即係做童裝鞋，真係2歲以上嗰啲，真係喺街周街走嗰啲，我哋一定買嘅。如果冇嗰個咧，個鞋仔好容易甩翻出嚟，得唔得？加大嗰個一樣喎。唔一樣㗎，一樣㗎。總之你幾大，你都要喺鞋入邊縫咗呢件嘢先，然後先擺你嗰個鞋墊。嗱，咁樣，因為呢個一定大個，所以晾咗佢。唔好諗住我縫咗啲線咪會忍住我腳板啦，唔會㗎，因為你仲有一個呢個叫鞋墊，得唔得？我鞋墊可以用到啲鞋墊，呢個啲塊唔知點講。你不如走去12蚊店買對鞋墊剪啦，有少少腍腍地，真係係咪咁計啊？睇落去舒服啲啦，呢件咁嘅嘢。陣間你縫完線咧，你啲線咧又鬼死咁粗嗰時，一揞落去就揞到真係揞腳板。雖然佢着埋小朋友，都唔使擔心，都唔會揞腳板，得唔得？好。其實Miss我想問咧，即係底呢一塊，即係講最細呢隻係 size，底呢塊咧就應該係要硬些少，係咪會好啲啊？係啊，所以我用樹幹嘅，我用樹幹嘅，係啊，因為你隻鞋咧出嚟嘅形靚啲咯。如果唔係隻鞋係咯，我裁嘅時候，我發覺好似好遠喎，裁完之後。得唔得？嗰個手指要打晒落去。如果唔係，你陣間好麻煩嘅。得唔得？好，有冇問題啊？呢個好冇問題，我哋又下一堂功課㗎啦喎，好開心㗎啦喎，覺得。